身體健康，新年快樂，大吉大利。我祝中小同學身體健康，祝中小同學一帆風順。我會祝各位同學萬事如意，快高長大。大吉大利，身體健康，馬到功成。身體健康，喺呢度祝中小嘅同學學業進步，身體健康，每一年都咁好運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耶！祝大家校長啊，咁你想送乜嘢農曆新年嘅祝福俾我哋莊小嘅師生同埋社區嘅人啊？就到馬年咯喎，喺度咧代表保良局莊啟晴小學嘅全體教職員，恭祝咧各位家長同埋咧馬鞍山嘅居民身體健康，馬到功成。最後祝大家恭喜恭喜，新年快樂！